安怎今朝有感觉就像个缅甸的人哦，打珍珠。唔知啦，細佬叫嘅嘛，就一邊煮咯。像缅甸的人。冇啦，這邊個好市本啊，個大位嘅，阿行嘅位baru一個人嘅企大貴樣緬甸的煮到正嘅。啊，對啦。哇，這是味噌粉哦。sugar 哦，我想 MSG 我都係咁樣子。你看個你個看你。我是要炒飯，好你知啊。哦，哇，你好啊，對啊。有你會看有點聲哦。有啦，那哈哩。哈哩叫咩啊？細佬嘛，自家隻，自家隻嚟炒飯。細佬住家啦。哦，所以細佬住家奶。啊，伊炸起隻阿篤阿波隻嗰啲，哇，蒜嘛香。好了好了，伊咖喱。回來是國內嘅好。